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港產同索萬之大叔踢馬。嗱，咁今次賽事咧，星期三啦，就谷草9場賽事啦。咁啊，用個跑道私家3跑道。咁啊，呢條片想講尾場嘅賽事啊，尾場咧就跑呢個3班1200米啦，出馬就唔係好足嘅，得10隻馬啦。咁啊，呢場咧評分區域咧就80至55分噶，有啲特別噶。即係其實而家咁講啦，3班賽咧都唔夠馬跑，80至55分。但係都係唔夠馬跑，都係咧，其實都係77分至63分嘅馬步啦。因為你55至60分咧跑3班賽好蝕底嘅，冇必要咁做啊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咧就吸引唔到嗰啲4班馬嚟挑戰啦。咁啊，都好合情合理啊。咁啊，我覺得佢即係其實都真係，我諗可能馬會都要諗下計咧，即係要吸引啲馬主咧買翻啲好啲嘅馬啦。咁啊。咁呢個先係個主流啦，即係可能要鼓勵下啲馬主買啲自購馬，即係咧你買埋呢4班馬咧翻嚟咧，即係新馬咧，咁你不斷跑4班咁樣冇意思啊。咁啊，即係你係要吸引啲馬主買翻啲自購馬，有賽績嘅自購馬啦，呢個最重要啦。咁啊，變咗評分咧，可能你跑2、3班咁樣會好啲啦。嗱，咁啊，講翻馬啦，咁啊呢條片跑講你尾場3班1200米啦，10隻馬馬口啦，我呢場咧有得諗下嘅，大家投注上可以度一度啦。嗱，咁啊，嗰馬先1號馬方唐勇士，咁啊呢隻馬就其實就6歲馬噶啦，咁啊不嬲呢隻馬咧陳嘉熙嘅的係坐騎啦，上季2 win 都陳嘉熙，咁啊雖然啦上季2 win 陳嘉熙操刀，但係其實咧陳嘉熙咧喺呢隻馬度咧浪費咗好多機會嘅。咁啊，所以今年咧，咁啊，其實咧跑過2場，跑最好2場咧，都係布文騎嘅，一場田土千二，一場谷土千二，一場跑第一，一場跑第4。咁但係其實咧，而家咧佢呢個分咧就77分咧，就唔係好高嘅啫，恰可。咁啊，呢2場咧跑得麻麻地，咁啊，跟住咧就唞一唞啦，俾隻馬唞翻個零月咁樣再嚟跑啦。咁啊，做啲功夫咧，咁啊，其實都好足嘅，臨門咗試課習。咁啊，其實狀態冇乜挑剔噶啦。今場咧，我覺得咧就個檔位其實幾好噶，因為一檔川河洞區會跟前或者放頭跑啦。咁啊，方頭冇事咧，其實咧就只要咬翻住裏面嘅波蝕位啦，第5、第6左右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就非常之好跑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你話私家3跑道裏面嗰啲馬俾人冚死晒咁啊，冇得講啊。但係呢啲彎咁銳咧，其實點都有位衝嘅，喺內檔或者係即係可能走翻住2碟都一定有位上。咁我就冇擔心呢樣嘢啦。同埋我覺得咧，霍雲星咧今年個騎功咧上一層樓嘅，有好多馬如果騎咧騎師騎唔掂咧，俾佢騎咧，我覺得有機會咧會令到隻馬咧提升咗一個表現嘅層次啊。咁啊，所以呢場咧，我覺得咧就講級數咧，我覺得呢隻馬絕對要翻先啦。2號馬 Eason 嘅呢隻馬都係有級數嘅馬。咁啊，其實4檔，咁啊，其實但係問題咧，佢咧閘傷咧就唔係咁敏銳嘅。咁啊，嗱，今季啦，其實咧就當然啦，賽績好好啦。其實今年姚本輝啊執到呢隻馬啦，因為其實上年咧羅富全咧都冇辦法噶啦，評分高企隻馬全季減分，咁由90分咧減到今季69分，咁啊益咗阿輝哥啦。咁啊，其實今季跑3場谷草咧冇甩過3名噶，2個第2，1個第3，係轉去跑田組千4嗰場咧就輸包尾嘅啫。咁但係嗰場其實都唔係輸好遠嘅，輸4、5個馬位左右。咁但係問題呢隻馬咧個閘傷咧比較立啲啊，一起步話立。咁啊4檔啦，咁啊有機會咧俾5檔嗰隻招醒咧冚過。招醒咧，你感覺好似後上馬咁啦，但係其實呢2場咧，嗰啲閘傷咧，其實非常之沙醒嘅。其實出閘嗰下咧好敏銳嘅，只不過咧 hold 住嘅啫。咁啊，我覺得我比較中意呢啲馬啦，即係由後上馬慢慢可以有啲前速咬住個步速，呢啲一定係進步表現嘅。咁講翻 Eason 啦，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佢係喺後一碟去跑咧，咁有陣時你要講際遇啦。當然啦，今季3場都喺度，你話要飛去都唔係咁容易，但係你話要去贏咧，亦都唔係咁容易，因為留得比較後啲咁追啦。咁啊睇下布文點發揮啦。嚟緊129磅還恰可嘅，但係如果你再加多2-3分嘅話咧，有機會下次再跑成咩30以上咧，咁你又搏得幾場咧，就小心又會即係嗰個狀態向下滑啦。3號馬4季勝嗱，嗰馬就唔係好老嘅啫，5歲馬。咁啊3歲嗰年咧，咁啊3 win，跟住4歲頭咧就贏咗一場之後咧，跟住就無以為繼啦。咁啊，評分高企啦，你話佢咁啊，但係其實今季減分減到而家落到3班啦，但係都係完全冇表現嘅。我覺得呢啲馬都冇噶啦，即係等佢真係可以跑翻近或者上翻名先再跟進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而家你一路咁追，你都無止境咁追。
4號馬川河洞區沈集成嘅馬房嘅馬啦，咁啊呢隻馬就上季2 win，咁但係其實咧都係即係啲水準咧一般般啦，唔係太高啊，咁啊放頭嘅，咁跟住咧今季咧就再跑出賽頻率都唔好啦，季初即係唞咗大輪，12月先要復，先至第一場跑，跟住又要隔成2個零月先至再跑第二場，今場就算密咗噶啦，咁啊跑隔多2個零禮拜已經可以嚟跑。咁啊，無顯東咁啊，我覺得佢一定做到喺跟前放頭嗰樣嘢嘅，但係你話要去贏馬咧，我就真係要考驗嘅嘢就比較多啊。5號馬朝朝醒，咁呢隻馬感覺上咧好似啲後上馬，但係而家呢隻馬咧已經咬住前速嘅，呢兩場都係噶，就算前一場8檔啦，上場1檔都係嘅，一出閘嘅好醒嘅。巴度咧就極力約束住佢啦，跟住先留翻住4、5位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場咧，我覺得咧佢5檔咧會快過隻4檔嘅 Eason 嘅閘嘅。咁如果只要咧佢主動少少咧，咁可能推2步埋嚟，埋咗2碟先，跟住先留翻住隻馬咧，我覺得佢就可以走翻至個2碟3位咧，其實都幾好跑嘅。咁啊，佢呢隻馬咧就夠非常之夠噸位啦，1200磅。今場咧就啲配件喐喐啦，其實都冇關事咯。呢隻馬都真係大熟大勇啦，5歲馬到今年，廖康敏今年又即係成個馬房又好好型，好勢頭啊。咁啊，呢啲馬要跟啦。6號馬有財有勢，咁呢隻馬就莫亞坐騎啦，但係8檔啊，唔知點發揮喎，始終係跑法太被動啦，流得太後追啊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即係我覺得就呢隻馬有少少感覺上就呢個分差唔多噶啦，呢啲咁嘅短途馬。咁啊，你仲奢求啲6歲嘅即係自購新馬有進步咩？跑短途唔係咁容易啦。7號馬加州得力，咁啊告東尼馬房嘅馬啦，嗱呢隻馬其實今年都復甦走勢嘅，咁你話呢兩場係咪真係輸得好差咧？又唔係嘅，咁啊仆住喺度咯，咁但係我咧可能喺3班度呢等啲形勢，今場呢有9檔蔡明紹，我又擔心佢咧即係走個位置未麻麻地喎，呢樣嘢我有啲擔心啦。計馬咧得3班咧係其實夠跑嘅，之前老實講3歲嘅時候咧都 keep 住喺3班上名啦，點可能就話唔夠啊？只不過跟住嗰啲進度啲徘徊啦，咁啊今季既然可以贏得翻馬，咁啊懶懶地呢隻馬咧，如果拖咧3重彩啊單 T 嗰啲咧要留意翻。8號馬傳承效應，咁啊無畏健馬房啦，10呢隻7檔呢自購馬紐西蘭，咁啊睇下點跑先啦。我覺得暫時係未有咩好突破性嘅表現，令到你要跟進啦。9號馬志滿同行嗱，上場咧杜遠欣，我覺得咧發揮到一絕噶啦，喺個裏面慳晒位咁樣叫上衝上嚟，咁跑翻第3。但係今場嘅檔位形勢唔同啊，今場排10檔啊，又冇杜遠欣變咗楊明倫，咁啊最重要嘅10檔啦，我都唔知點發揮啊，可能未必咁容易跑翻上場嘅水準啊。咁同埋上場咧都係跑第3啫，都係唔係入到頭2名啊，咁啊所以咧太熱咧就要小心啊。10號馬貴麗人生呢隻馬咧，其實咧我真係要高度留意呢隻馬咧。嗱，咁啊講緊6歲馬啦，咁啊今季初贏咗場頭馬，咁嗱上季咧其實成季搏嚟搏去咧，就季初贏一場之後咧，跟住又冇再交出頭馬啦。咁今季咧咁啊見到分落到去60分啦，咁啊落到4班贏翻場先，交代翻先。跟住咧跑場谷草1檔，我覺得嗰場咧走位麻麻地啦，咁啊喺裏面其實輸4/3馬位，咁啊有少少形勢使然啦，我覺得唔係咁好啊。但係跑完嗰場之後咧就冇跑谷草啦，走咗田草跑完1400、1200、1000咁樣喎，咁啊唔知試乜啦。咁啊而家咧去翻谷草6檔，咁啊其實佢有啲前速嘅咬住，唔會太慢嘅，咁啊可能同朝朝醒差唔多位置啦。咁啊睇下佢同朝朝醒嘅互動點啦。如果冇俾朝朝醒咧頂到3碟嘅話咧，我覺得貴麗人生呢場咧可以俾多次機會去睇下可唔可以見真章啦。走翻住靚呢個位6檔咧有一追下，我就唔相信呢馬完全升3班唔得咯。即係季初嗰場呢1檔咧輸4/3馬位咧，我覺得嗰場賽績咧剔走佢，俾多次機會佢啦，可以諗一諗。嗱咁啊尾場啦3班1200米，我覺得呢場咧有一諗下咧，因為我覺得有一賭下。首先咧，我覺得川河洞區咧，即係佢嗰個成季嗰個出賽頻率唔好啊，我唔係咁中意。咁我咧覺得咧個範圍就1號方塘冇事啦，2號Eason啦，跟住5號朝朝醒啦，跟住咧就10號貴麗人生啦。
七號馬加州得力咧，我今場檔位差少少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啊。可能即係睇多次佢走勢先啦。反而貴麗人生六檔咧，我覺得可以可塑性會大少少啊。氣味深，我唔知佢點樣跑啊。可能快，即係一嘢咁樣懟埋嚟，咁樣可能快過朝朝醒跟前都可能有機會。咁啊，可以諗下，因為其實呢場咧冇乜邊隻馬咧，即係除咗一檔嘅川河洞區之外咧，係真係放頭或者係跟前。咁啊，希威森咧放頭之鬼啦，唔知佢點樣啦。咁啊呢場，我覺得呢場一諗下，因為我覺得咧今季有幾場輸咧都係假賽績嚟嘅，貴麗人生。咁啊，所以懶懶地咧要埋佢啦。咁啊嗱呢場咧，咁啊其實揸膽咧係非常之困難嘅。你講緊邊隻馬你有好有信心啊？我就真係噏唔出啦。咁啊，其實幾日熱嘅。咁我咧反其道而行啦，要隻懶懶地嘅馬做膽啦，用隻10號嘅貴麗人生做膽啦。咁啊，買連人位置 Q 啦，拖翻啲幾日熱門同內檔嘅馬啦，1號嘅方糖冇事啦，2號嘅伊神同埋5號嘅朝朝醒啊，一拖三買連人位置 Q，用隻懶少少嘅膽，10號貴麗人生做膽啊。重播一次我尾場嘅心水推介啦，第9場31200米啦，咁就膽咧就用10號嘅貴麗人生做膽啊，買連人位置 Q，就拖翻1號嘅方糖冇事，2號嘅伊神同埋5號嘅朝朝醒啊。咁啊，尾場心水推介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再見。